今次我哋嚟到日本關東嘅長野縣，去睇下當地嘅雪景。當地有啲咩嘅熱點可以玩啊，同埋睇下咁樣。難得千里迢迢嚟到，就梗係要住下當地嘅旅館同埋浸溫泉啦。天氣非常好啊，藍天白雲。咦，睇下對面嘅山頂有雪覆蓋住喎。我哋到達咗松本站啦。要上長野嘅山區同埋長途路程就只可以自駕啊，方便我哋四處逛逛。我哋一早已經喺 Toyota 松本赤前店嘅網上訂咗車，店鋪嘅職員呢好細心㗎，唔同嘅套餐收費呢都會幫我哋做一個比較，邊啲比較划算，仲會提及邊啲路段會遇到有分段收費區。不過呢，佢哋盡量都會提供一啲嘅路線呢繞過收費點。旁邊見到啲大村落嘅鐵路。我哋呢就向住鋪蓋住白雪嘅山區進發。進入咗主要嘅長野縣啊！原本我哋計劃去到上高地，不過呢，我哋評估咗大家啱啱開始行雪地，又唔知道後後嘅雪地呢地勢情況係點樣，所以喺冇指導同埋專業嘅人士陪同之下呢，只可以揀山上面其中一個地方。頭先呢，我哋嘅車呢就經過咗進入上高地嘅隧道入口。呢一度呢，就嚟到咗高山市，睇到前面大大小小林立嘅旅館。我哋終於嚟到我哋要住嘅旅館啦！呢一間旅館入邊呢，有啲嘅動漫嘅物件擺賣。開山祭4月27，4月先開山祭。而家我哋有機會可以視察下旅館入邊嘅環境啦。旅館通常都係夜晚9點鐘呢就會閂晒大部分嘅走廊燈，好慳電。不過呢，咁樣睇嚟呢就好恐怖，有啲探險嘅感覺。而且旅館入邊呢係唔設早午晚餐嘅，所以呢，喺山上面呢，只可以幫襯附近嘅食肆啦，或者便利店。不過旅館嘅走廊都會設一啲嘅飲品售賣機，所以呢，口渴呢都唔需要話太擔心。呢一刻準備同大家開箱旅館嘅榻榻米房間啊！你想拍埋呢個先放啊，一個圈。一入到嚟就係一個枕室、迎新室咁啦，跟住浴缸啦，廁所啦，跟住見到晒入邊3張床。跟住其中一間 West 休息室啦，跟住呢度咧仲有張榻榻米嘅，咁我哋坐低個櫃上邊休息啦。
跟住咧，呢一度咧就係一個睡房同埋客廳啦，有電視睇啦。跟住有啲嘅毛筆字嘅書法啦。跟住有兩間嘅 resting room 啦，榻榻米咁樣啦，咁啊好舒服啦。呢度就俾我哋坐低傾偈啦。爭啲睇漏咗，呢度仲有毛巾、牙刷、一啲角底、浴衣，仲有一啲嘅坐墊呢啲啦，一塊好扁嘅。跟住仲有雪櫃、夾萬。呢度個客喎，睇下先。有啲茶具同埋嗰啲餅仔。俾相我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第二日就帶大家去到附近嘅雪地行下。呢一度呢係附近最近嘅一間便利店。呢啲圓錐形係啲咩嚟嘅呢？呢個巴士總站主要提供來往深隧高空纜車、上高地、新宿同埋松本嘅服務。哇！咁快又上到嚟呢個上高地呢個巴士站呢度啦，咁第一次嚟呢個雪景呢個地方呢，真係能夠親眼見證呢個日本嘅阿爾卑斯山啊！咁我哋由松本站呢搭就車呢嚟到呢度都要大約個半鐘咁上下啦，我哋 check in 埋旅館啊，嚟埋呢度睇下風景啊啲，咁就已經去到。時間去到而家嘅日本嘅下晝4:09啦，咁就好快天黑啦。日本呢度4點鐘開始天黑㗎啦，咁就把握機會睇下呢個景㗎嘛。喺呢個冰天雪地之下呢，我哋而家就係睇呢個熊啦，好得意啊！隻熊，睇下。落緊大雪啦，而家係咪完咗啦？已經。雖然冇開，但係都可以影一影呢個熊嘅場館啦。
浸唔浸埋啲嘢喺度？啱啊！之後喺夜晚，我哋就帶大家去到浸溫泉，裏面係開放嘅浴室啦，同埋室內嘅溫泉，同埋可以沖涼。咁今次呢個旅館呢，係有幾個溫泉嘅，有一男一女溫泉啦，入邊可以連埋沖涼房咁樣，沖完涼之後呢，直接可以出到去呢個溫泉嗰邊咧，喺度浸浴嘅。咁另外一邊就呢一度一個露天嘅溫泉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住2晚呢，咁就每晚大約900零蚊，咁相對嚟講呢，都好划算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嚟享受下啦，喺呢個冰天雪地之下呢個嘅自然嘅溫泉啦，咁佢有啲嘅啲鐵質嘅啲咁味咁樣。又嚟到咗陰森恐怖嘅走廊，好似親身玩緊密室遊戲嘅感覺啊！恐怖鏡玩嗰啲咩希望大家都鍾意呢一次旅館嘅開箱，同埋附近雪景嘅介紹啦〜